大家好，又係我 Naba。咁夏天嚟到啦，有睇開我嘅觀眾咧都知道我都比較中意種嘢嘅。咁媽媽咧亦都可以種花嘅。咁所以今年咧，我哋決定咧就開始種啲植物，就睇下出年或者後年咧嘅夏天咧，可唔可以整到個花園咧就靚少少啦。咁之前大家都知㗎啦，我係有棵櫻花樹，咁櫻花樹而家已經長滿晒葉啦。咁除咗櫻花樹之外咧，今年咧我哋都添置咗好多唔同嘅花啦，咁都開始種緊啦。咁今日咧亦都會將一盆植物咧落盤嘅。咁喺未落盤之前咧，就介紹下我哋花園嘅新成員先。咁呢棵櫻花樹咧，其實咧今年咧我都將佢修剪過㗎啦。咁可能再等佢啲葉落咁啲嗰陣時咧，我再剪一剪佢，因為而家佢好似唔係好向橫生。一路都係飆高，咁我咧應該嚟緊會將佢頂嗰啲咧剪緊啲，就希望咧等佢慢慢可以向外生翻佢。咁預計咧出年咧就可以落地，今年咧都繼續喺呢個浴缸盤呢度種住先。咁我就不嬲都中意種菜㗎啦，咁葱就一定唔少得，一定會自己得閒插啲喺度等佢自己生啦。咁呢幾棵咧，其實都係實驗性啫，因為呢啲咧係以前留落嚟嘅種子，係啲朋友俾嘅。係一種叫青菜。咁而家都啱啱標咗苗，咁睇下即係大咗之後會點啦。咁另外咧，呢度有一棵好細棵嘅咧，就係辣椒啦。我都中意食辣，咁所以咧辣椒我每年都一定會種嘅係。咁跟住再過嚟呢啲咧，就係媽媽今年買嘅花啦。唔好問我叫咩名，我係唔會記得晒嘅。媽媽有講過，但我係唔會記得嘅。咁呢啲咧，而家其實都係種住喺度先嘅。咁遲啲咧有機會咧，就希望可以種翻出去前院嗰度。咁等個前院就靚少少啦。咁另外呢一堆花咧係我爹哋嘅一個朋友俾嘅，因為上次去同我爹哋探佢個朋友啦，咁佢個門口就種咗好多啲黃色，跟住啲葉咧就好似啲多肉植物嘅花，咁我哋都覺得幾靚。咁跟住佢就話：好簡單，我剪俾你，跟住你將佢插落嚟度啦，佢就會生根嘅啦。咁又真係喎，將佢攞翻嚟全部插滿佢淋水咧，佢又真係自然生長。咁佢話呢個好粗生㗎，佢轉頭咧就會越飆越多咧。你一路將佢剪，一路將佢插落地，佢就會繼續生㗎啦。咁呢啲又係媽媽今年買翻嚟㗎啦。咁呢一棵咧已經率先開咗花啦。本來係得咁高嘅啫，佢一買跟住飆高完咧就掙開晒啲花，都幾靚。咁另外仲有幾盆啦，呢一盆咧就都種咗年幾啦，係繡球花嚟嘅。咁遲啲呢一棵咧都要落地嘅，因為呢個盆咧都唔夠佢生㗎啦。咁但係媽媽而家就等佢啲枝啲分枝咧生長少少先，跟住就可以將佢剪出嚟，再等佢生根，又種喺呢一棵嘅隔離。咁遲啲落地咧就會有幾棵。咁跟住呢棵咧就我真係大開眼界，我真係唔知。呢一棵係玫瑰嚟嘅。咁媽媽係上網買呢個玫瑰苗翻嚟，係呢一棵嘢連埋啲根。咁買翻嚟咧就自己再慢慢將佢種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好似係喺邊間買？好似喺呢間買嘅，叫做 David Austin Road 呢間公司買嘅。咁原來咧每一棵佢賣出嘅玫瑰咧，都係有個 QR code 有編號咧。即係如果你養唔掂啊，或者唔生咧，你係可以打翻去 up 翻個編號咧，佢可以幫你 check 得翻個 record。咁睇下你嘅飼養方式有冇錯啊？有冇即係咩問題導致到佢唔生啊？咁呢一棵玫瑰咧都種咗成3個禮拜有多。咁so far咧而家咧就開始見佢長啲葉芽出嚟啦，已經。咁應該咧就冇問題嘅，即係啲根嗰啲應該係冇乜問題。今日呢一棵咧亦都係新成員，呢一棵係牡丹。媽媽當初買翻嚟嗰陣時咧係得個根嘅啫，咁將佢種咗落去咧，好出奇喎！種咗落去10日咧，佢已經生到我諗都有成15cm 高啦，都個生長速度咧比我
預期之中係快好多。唔肯定呢一隻係咩顏色，即係開花時咩顏色。咁而家都見佢茁壯成長緊啦。咁啊，最後呢一盤咧，係青椒嚟嘅。因為喺英國呢度咧，通常去超市買咧一袋咧，佢係得一隻青椒，跟住就紅椒同黃椒，或者一袋裏邊咧係一隻青椒都冇。咁但係咧，我最中意食咧就係青椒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自己買個青椒翻嚟食咗之後咧，就自己曬乾啲種子就揼落去，睇下種唔種到啦。唔肯定種唔種到，如果種到咧就唔使買啦，唔需要買一袋得一隻青椒咁少啦。好啦，咁今日種啲咩咧？今日種嗰樣嘢咧，都係我如果種嘢咧，我係都幾想有嘅一棵植物嚟，因為以前喺香港咁去完旅行，去日本旅行啦，咁睇櫻花好靚，咁我已經好想種棵櫻花樹啊！咁而家已經完成咗心願啦。咁另外一樣我係好想種嘅咧，就係楓葉啦。咁咧楓葉咧喺英國呢度咧都有好多隻品種嘅，咁有啲係日本嚟嘅種啊，佢本地亦都有嘅。咁而家適逢夏天咧，其實你去B&Q 啊、B&M 啊、Garden Centre 啊，全部咧都有好多不同嘅楓葉嘅 ，even 連超市都有得賣嘅。咁超市賣就大概係12.99咯，即係13磅到啦，都咁高一棵嘅，即係都有可能50cm 到嘅。咁其實咧已經我已經心動想買㗎啦。咁但係後來媽媽睇到，咦唔係喎，有一棵平啲嘅喎，不如買棵細少少翻嚟，慢慢自己試下種啦。唔一定一種就要種棵咁大，因為如果一買就買啲咁大，佢可能生長得好快，好快已經變得大。咁我哋又未有地方可以安置佢，咁就好似嘥咗。咁所以咧，媽媽咧就上網見到，原來 B&M 咧有一盤咁細棵嘅咋嘅楓葉，只係賣4磅半咋。咁我覺得細棵咧，其實都幾靚嘅。咁但係咧，呢個盤咧都太細啦，唔係咁適合佢繼續生長。咁所以咧，今日我哋會將佢放落一個大少少嘅盤，穩陣少少嘅，等佢可以擺喺啲邊位度曬太陽啊、淋水啊，都唔會咁易吹走。因為呢棵咧一買翻嚟，我就咁擺喺度咧，已經吹走咗啦。咁所以咧，今日咧就要將佢落盤。咁媽媽咧亦都幫佢揀咗佢嘅新屋企，就係呢個盤啦。咁你可能話：喂，呢個盤好似好大喎，即係你擺落去佢變得好細喎，棵嘢。事實上而家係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呢啲都叫做樹苗啦，佢最初生長咧，佢嘅根係都幾緊要，咁所以咧就索性買個大少少嘅，俾佢喺下邊可以多啲位去生根啦。咁但係咧呢度咧買親啲盤咧，我覺得好得意嘅有一樣嘢咧，就係佢個底咧係冇窿，要自己開窿嘅。佢永遠咧買親啲盤咧都係要自己開窿，可能佢係貨你某一啲植物可能要儲多啲水就開少啲窿啦。咁所以咧而家首先第一個步驟咧就係要將呢個桶開窿先。今日好彩自己啲工具咧都比較齊啦，即係要開幾大嘅窿都可以開到。即係如果你冇嘅話咧，你都幾拗教嘅。即係你買個盤翻嚟，下邊冇開窿，你可以點樣開咧？咁我見到佢呢度咧好似有啲圓形嘅位嘅，其實你就應該可以，我諗夾硬篤啊，未必篤到嘅。你點都要攞個鑽咧去鑽啲窿。咁呢個盤我諗我大概我開3個窿就夠，唔使太多。話咁快3個窿就搞掂晒。咁同埋咧，為咗佢疏水比較好啲啦，咁所以咧喺個盤底度咧，我都擺咗啲石頭落去墊一墊個底先，等啲泥唔好扼實咗個窿。咁跟住咧，我就落泥，落完泥咧就可以擺落去，再冚啲泥，咁就應該就冇乜問題噶啦。咁其實咧，如果你落泥前咧，其實最好就將啲泥咧攞出嚟太陽度曬翻佢3、5、7日啦。咁等啲泥咧都多翻啲營養你先落嘅。咁但係因為我已經冇再多餘嘅盤去曬泥啦。之前呢啲其他嗰啲咧，全部都有曬咗先落盤。但係我已經冇曬盤，所有盤已經occupy晒。咁所以咧，今次就因為都買咗翻嚟啦，咁費事再等啦。
咁啊，寧願就自己再落多啲肥料落去，就令啲泥肥翻少少咯。咁加到差唔多滿咧，而家就可以將佢擺落去啦。咁啊，應唔使擺得太落嘅，因為等陣都仲會加翻啲泥喺面。咁所以咧，擺到佢突翻少少出嚟，轉頭再加啲泥落去咧，咁就應該 perfect 啦。搞掂。咁但係咧都仲要出去再買多啲嘢，因為咧睇呢張簡介咧，佢話呢一隻樹咧，佢唔可以俾太陽直射得佢太過乾。咁所以咧，佢買嗰陣時咧，面頭咧都有呢啲咁嘅木喺度咧，cover 住個面，等佢啲水咧冇咁快蒸發晒。咁因為而家盆大咗啦，咁所以咧我諗聽日都可能要出去買多少少呢啲木碎翻嚟鋪滿個面，咁啊希望唔會曬到佢太乾，等佢驚佢頂唔順。因為咧我同太太都好中意種嘢啦，太太就比較中意種花啦，我就中意種菜啦，因為有得食噶嘛。咁所以咧今年我哋都開始睇下種一啲樹苗或者一啲係啲玫瑰苗啊、牡丹苗啊，咁啊等佢生啦。咁生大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揾個地方安置佢，就等佢喺呢個花園度慢慢就生大啲。因為咧我哋都覺得咧，如果有啲花可以遮一遮啲 fencing 咧，個花園係會靚啲。因為太多 fencing 咧，其實唔係唔靚嘅，都 OK 嘅，你游一游佢就 OK 嘅。不過有啲花喺度咧，咁成個花園嘅感覺就會靚啲啦。如果你一有花咧，咁無可避免嘅嘢就係你會多昆蟲啦，會有蜜蜂啦，可能好似一啲樹嘅蟲啦，即係好似上年棵櫻花咁，啲樹有啲白色嗰啲叫做唔記得叫咩名，好細粒嗰啲好似米嗰啲蟲。咁有陣時會有呢啲啦，可能要杜蟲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如果你要種園藝嘢咧，你只會係越買越多嘢嘅啫。即係好似我哋而家種啲花咁早輪我種嗰啲菜苗，每一晚出嚟都見到有啲葉咧係俾嘢咬咗。咁啊，發覺應該就唔係蟲啊，係嗰啲 nuts 啊，即係嗰啲鼻涕蟲。咁啊，又要買啲去杜鼻涕蟲嗰啲藥啦，就一粒粒滲喺啲泥面，咁佢就唔嚟嘅。咁佢就真係冇出現過。咁跟住有啲花咧，就要指定話可能要啲番茄肥啊。咁譬如呢啲樹苗呢啲，你落泥之後，你要落一啲嗰啲生根粉啊，即係生根嘅營養俾佢啊，等佢啲根生得好啲啊。所以你會係越買越多。咁越買越多之後咧，你就會越整越多，即係你覺得個花園好似就咁種喺地唔靚喎，應該整一排高少少插落去，咁等佢生咧，咁就會靚啲。咁所以而家都未定案係點樣去搞。首先就種咗啲樹先，睇下啲花啲顏色啊，嗰啲出嚟係咩形狀啊，先再去慢慢諗究竟應該去點樣 decorate 個花園。咁其實之前睇過有啲人咧都好有心機去整呢啲 fencing，即係佢覺得呢啲 fencing 唔靚咧，佢會買啲卡板嗰啲木啦，就釘滿佢，跟住就油翻自己中意嘅顏色，咁係會靚啲嘅。即係你可能油啲藍色啊、白色啊，等個花園更加光鮮啲。咁我就應該唔會釘嗰啲卡板嘅啦。咁但係咧，買油去油一油啲 fencing 咧，我都會嘅，因為始終啲 fencing 而家呢一邊，因為係而家你後望到呢一隻係人哋嘅，咁人哋呢啲新換嘅啲色 OK 啦，咁我自己嗰啲咧就比較沉色啊，即係唔係好靚啊，咁所以咧遲啲咧都會買啲油翻嚟將佢油一油，希望就光鮮翻少少，咁個人出嚟咧都好似會精神啲。咁你可能會問，喂，點解你咁得閒，冇人嘈你，冇人煩你，你咁得閒喺度整園藝嘅咧？話肥肥啊、菠蘿包啊，佢哋去咗邊度咧？咁因為咧今日咧，肥肥有個同學咧就約咗阿肥肥去睇波，咁啱就係曼聯對嗰個同學好中意嘅一隊波 Aston Villa 英超最後一場啦。咁其實即係我作為曼聯嘅 fans 都知道睇唔睇都算啦，不如種下花好過啦。咁所以佢就去咗同我屋企睇波。咁菠蘿包咧就同媽媽喺上面瞓緊晏覺。咁所以咧我而家咧就自己一個有少少 me time 就可以整下花園啦。
咁而家都整完啦，咁整完花園，咁就梗係打下機啦。咁所以咧，而家我要入去打機啦。呢條片就到呢度啦，下次再同大家再見，拜拜。